買房啊？租房不好嗎？我就喜歡租房的呀。你講邊有嗰啲老母叫個女租屋自冇去買房嘅咯？咁有錢嘅情況下，現在買房不是最好時間，是不是啦？我收到風，做現在的行情買房不好。一隻賣鹹魚嘅，佢又收得到風，而家行情冇好，冇使買房。我夠講啊，我收到風，啲光包要暴跌啦，你冇叫佢攞啲啲南非包賣俾我。自己的婚前財產，為什麼我不能自己先買呢？哎呀，激死你！睇到嗰啲視頻啊，我有時真係好想去揾佢當事人啊，真係七力喺佢面前噴佢嘅喎。你真係咁？我識㗎嚇，我識㗎。你識嘅咩？係啊，帶你去噴佢咯。佢好似好惡咁喎。你又欠嘅，我驚喎，會係我哋精準客戶群體啊！你帶我去會會佢。走。好，一陣呢，我哋用佢去講房嗰隻口吻咧，去講翻佢嗰啲沙蟲，係嘛？我睇佢點講，啲生意都做得好大啦。咁粗嘅石貨好似未見過喎嚇，冇應該講啲冇使買房，隨便買都啱嘅。誒，嗰隻阿欣姐係嘛？係。哦，你好你好。HK 親戚來㗎，好有錢但係 HK 即係係嘅嗬，K 料嘅嘛。K 料好似係，不過這個香港嘅貴啲啊。係有咩又經濟又實惠嘅海味嘛？湛江瑤池，我哋係要買100幾個，英記嗰啲人情啊，確實搞得就好。夠義氣。不過好似講而家瑤池嘅行情唔係好好，可能要暴跌喎。暴跌，跌極都係咁犀利啊！好易啊，好易都跌得好離譜啊！經濟唔係好穩定，都係冇使食嗰啲嘢好喎。仲有啊，我公司就未入貨，輸咗批酒啊，佢幫我擺場面，有咩靚呢個酒啊？有啊，快睇！哇，紅花郎啊，嗰啲睇啊，幾靚啊！不過好似最近嗰啲酒好似又跌得好犀利啊！所以呢個時候入手係最啱嘅，跌得好。好似租會比較好啲嗬。租？你兩個嚟買嘢你搞事㗎？呢個搞事啊！你兩個係嘛？係咪你哋啊？欣姐，佢兩個係嘛？有金毛啊！型啊，各位啊，我哋來求財嘛，來求氣㗎啦。我都夠知道做生意肯定求財不求氣㗎啦。咁你叫晒啲金毛仔出來嚇到人㗎嘛？你翻去係啊，求財嘅咪求氣㗎。啊，欣姐啊，我哋來冷靜一下，我幫你捋順下你嘅思路，我睇睇究竟你點解冇買貨？點解你每日想買貨？你想要買乜嘢貨？今日呢，我來坐嚟傾傾。好嘛？我一直都想買房俾佢啊，但係呢佢一直都講我冇使買房，我租個房住得好好啊。佢突然之間又興死咁買房。嘅意思係買乜嘢㗎？意思賣咗套屋，佢又可以帶佢女嚟住，將來又可以結婚，又生多隻仔又得住，起碼一套屋都可以住10年，最換啦係嘛？以你哋個雄厚嘅實力啊，隨便買套300-400方應該都唔好難啊！我有呢個諗法吧？你手上有冇啲老闆300-400萬嗰啲屋？我依家又等資金減壓係嘛？100幾十萬買啊？有100幾十萬買我都買喺度咯。我哋做生意嘅人咧，就係想攞最少嘅錢去做最大嘅事。要現實啊！你好似打比方講，我作為食家來計，都係要最少嘅錢去買最靚嘅嘢食啊，可能冇咯。二物二婆喺邊一個樓盤，邊一個老闆花咗300-400萬供到起身靚，突然之間，哎呀，需要錢啊！嗬，打個5折或者6折。冇存在嚇，發怕都冇得咯，靚姐啊！一睇到啲廣告啊，成日都講，哎呀，好好聽噶，未入過住噶，哇，好多我睇到，有時候我見到嗰啲房好想飛俾你。哎呀，俾我打中介執到嘅。我同你講，我跟抖音見到啊，咩鬼光包99蚊2頭包，你一去到邊度有嗰啲嘢嘅咯？哦，原來你中介上呃人，撈啲海味嘅一樣，支出嗰啲嘢係先前後文來嘅啫。但係我賣嘢好真實嘅喎。我賣嘢咪又好真實咯，所以我從來冇發覺嗰啲嘢咯。要求咁高，應該好高二線吧？二線冇高啊，我係想俾啲小朋友成長係嘛？我可以贈助啲仔，但係呢要俾佢有壓力啊。係啊，你而家你要買幾大？你講我聽啦。起碼都有123平方吧。最近你哋嗰度嘅就華僑城。華僑城啊？係。華僑城我都上去買，我都未買到先。記住諗下佢女。而家129方，135方12500任價。二供幾錢？最低首付5000幾咯。佢都想二供2-3千蚊啊！你叫我哋買咯。咁我哋要走嘅咯。你2-3千蚊，你要買100幾方屋，阿傑啊，我你嗰套碧桂園俾佢得嘛？嗰邊冇啱㗎，所以我咪講咯，等2年先有咁大個生意俾佢做。依間紅口少少，你揾到自己係真係全心全意中意個。其實而家都係二線未夠。二線未夠。得啦，要唔要請下當事人嘅話？係咯，當邊人？有錢當事人，領人到。我要坐嗰邊。好。啊，你講我知你想買邊隻樓盤得嚟，我睇有冇辦法幫到你。
另一方聽講最近就好睇啊！大佬，而家又講廣告啫嘛，可能真係超好多預算喎。預算係幾多嘅其實？我其實係就俾10幾20萬俾你，你自己又攞10幾20萬出嚟咯。你嚇我教你啦，有時啊係嘛，出貨嗰時收兩粒，好快售付出來嘅咯。一日攞2條蟲草，佢有冇發現？係啊，就一個月咪夠手企嘅咯。人哋啲金項都做到睇靚個。我諗你講一房個112房有160房用。你得花小錢辦大事啦。你日黑講等到時啦，買到時到幾時咯？開發區得個平地，買完冇有嘅。開發區覺得仔太擁擠啦，近咁你中意邊度咯？想我買嗰附近，晚黑半夜有客人要嘢，我都可以起身。你應該都可以訂得出10萬8萬嘅，5000蚊左右嘅月工，你頂冇頂得住啦？你應該有2萬蚊住工資啦。這是保密的。高收入人士嗰啲價值啊，佢先保密㗎咋。你月工可以最大5000蚊咯。係110幾萬，你就攞20個出來，就去到130幾，你仲要攞20個出來。我攞到。呢啲就係怪自己咯，已經做嘢媽嘅嗬。之前叫佢買房，佢又冇肯買，講我就租房，我為什麼要做房奴？哎呀，這樣啊！而家講買房首付啊，20萬都冇攞得出，呢啲就係。好似啲店鋪啊，你都要裝到靚啲，佢都係可以啊，賣得高價啲女人嘅嘢，佢肯定要嚟買多啲嘢，係咪裝扮下自己，佢先可以捉巢引鳳啊嘛。我花的錢都不是花在這方面啊，而是買一些叮叮咚咚的東西啦。哎呦，很不會出家吧？咁你真係要俾啲壓力佢咯，得嘛咪？就係要壓力啊！不過你俾多30，俾夠40佢咯。我講啲就係預算，即係所有壓力都俾到我去，你可以都寫網包你。你可以啲人呢一定要衝到目標去努力。冇，欣姐你冇搞得掂佢。而家打個關鬥都冇甩到20個出來，佢點使去買佢而家嘅嘢？所以佢都係等。最多嗰2年佢再冇有努力，再冇有成績，我最多俾20萬，佢中意買邊度我冇眼睇嘅。咁都係睇做你生意快啲嘛嚇，做你生意。係啦，我要坐過來嗰邊先得嘛。啲女仔人，你睇買佢，先做好自己都甚至扭間房佢就住。